大家好。如果屋企小朋友濕疹唔肯戒口點算呢？作為一個資深嘅18年濕疹嘅曾經嘅過來人咧，好明白到喺患者或者照顧者嘅角度咧，每一日都好似打仗，每一日都有好多細節咧係你要去處理嘅。咁今日咧好開心請到3位嘅專家，佢哋3位咧除咗係專家以外咧，其實佢哋都係父母嘅角色嚟喎，同我哋分享一下究竟患者或者濕疹照顧 BB 嘅家長咧，你有啲乜嘢可以知道嘅實際嘅 tips 啦。好，咁我哋咧邀請到 Dr. Unique Choi 香港註冊心理學家。歡迎你，係啦。另外咧，我哋有 Dr. Anna Tsai 係情緒及心理治療師，係啦。另外都有我哋嘅最緊要啦，就係我都係病理王啊，香港大學醫學院嘅 PhD 係專注於免疫系統相關嘅研究嘅。好，咁3位咧，今集咧我哋輕鬆啲啦。上一集講好多 theory 嘢啦，因為都有啲朋友想知道啲好 science 嘅 hard fact 嘅。咁但係今集咧就係你哋又係父母啦，咁我就用一個即將可能第日要做父母嘅角色咧，就同你分享下，因為我哋好多嘅讀者來信啊，同埋有好多實際上嘅 case 咧，我哋啲未做過父母嘅唔好識答，或者喺心理上嘅detail 我哋都唔識答，咁今日請教下大家。咁我想問下喎，其中呢個位讀者咧就來信啦，就話小朋友咧因為濕疹做咗食物敏感測試之後咧，有啲食物佢好中意食，例如係薯仔，例如係蘋果。同埋呢個嘅意粉咧，佢都要短時間戒口。咁但係小朋友咧一冇得食咧就喊，作為煮嘢食嘅媽媽好大壓力。咁我想問下，作為心理學家點樣處理咧？應該咁其實阿媽又炒手仔又炒。係呢幾種食物都好容易代替嘅。咁同埋係咪？真係好想食喎，因為以前佢日日唔知道原來自己對膚質敏感咧，佢本身日日就係咁煮。咁有冇啲咩方法就係唔好令到細路仔係咁，唔好諗啲唔食得嘅嘢？咁可以講多啲佢食得嘅嘢，因為佢唔食得都係呢3樣啫。咁食得嘅可以有好多噶嘛，所以有時父母嘅説話咧都好緊要嘅。咁好多時咧，以前我啱啱做媽咪咧，嗰陣時都會講啊，唔好咁樣啦，唔好咁樣啦，唔好咁樣啦。即係有時自己都好知㗎，即係我做呢一行啦，咁我就要停一停，要重新嚟過啦。因為係啦，因為我仔都一樣，因為我自己係哮喘底啦，咁我亦都有皮膚敏感。咁所以有時我自己我唔係皮膚醫生，咁所以我都唔係好明啊係咪濕疹咧，定係皮膚敏感，定係因為我哮喘，所以好容易令到我又有鼻敏感。咁所以唔好彩地，我仔就中晒嘅，所有呢啲嘢都有嘅。佢哮喘啦，即係佢有好緊要嘅氣管問題，咁亦都係有皮膚問題啦。咁但係我淨係知道盡量唔好俾咁多牛奶啊、雞蛋啊，我就會佢由細到大都係飲豆奶嘅。咁你係啦，佢飲豆奶嘅。因為牛奶確實我淨係因為喺我嘅範疇，我淨係識呢2樣㗎咋，即係我淨係知道唔好食蛋白住，咁1歲前就唔好食蛋白，咁咪唔俾咯。咁之後一路到而家其實10幾歲㗎啦。咁佢中間已經我又冇好刻意唔俾佢食啲乜，因為其實坊間實在太多嘅美食啦嘛，我就會介紹，因為喺佢哋嘅立場，我相信好少小朋友會淨係中意食蘋果，唔中意食其他水果嘅。但係喺佢嘅認知範圍唔多嘅，因為你書本其實好多時都係蘋果、橙、香蕉咁，所以佢讀翻嚟都係蘋果、橙、香蕉，我係都要食。你越唔俾佢食，佢就越想食。呢個係小朋友嘅。呢個係人性嘅反射嚟嘅，即係心理學入邊。所以調翻轉就係父母反而就唔好係咁同佢講唔好食呢啲嘢。係啦，你要介紹好多俾佢，因為所有人都中意新鮮感㗎嘛。咁特別如果係你生男仔嘅話，我哋問下聽啲係咪？男士你梗係中意新鮮感嘅，所以就推介多啲新奇嘅水果俾佢哋。咁即係我覺得色香味俱全咯，即係你整得意啲、靚啲，咁你溝埋一啲可能。好多小朋友未必中意食菜，咁我會將佢打到爛晒佢，然後溝落去一啲你通心粉啊、雞蛋，即係譬如你做奄列啊嗰啲，即係令到佢唔覺佢就食咗，然後哇你好犀利喎！睇你今日食咗咁多菜啊咁，其實肯定添。係啦，亦都俾佢一個好大嘅鼓勵啊！原來唔係咁難食嘅，原來因為我哋個腦咧好多時咧，我唔中意嗰樣嘢咧就會特別。會惡魔化咗嗰樣嘢㗎，即係你好中意嗰樣嘢，你會美化咗佢好多㗎嘛。咁所以當佢認為係喎，又唔係咁難食，又幾好味喎，然後我又有一個好大嘅讚美，好大嘅讚賞，咁令到嗰個食物咧，
都好似加多啲分咁樣咯。明白，所以就係要即係做照顧者多啲心思啦，同埋都將佢轉移小朋友，小朋友都容易俾你呃啲嘅，大人氹咯，唔係氹啲呃嘅。咁嗱，我又分享另一個角度咧，就係如果我係一個成人嘅濕疹患者啦，咁好慘咯，你自己氹自己咯，係咪？咁點做咧？其實亦都係點解我哋成立呢個中心嘅緣起啦，嗱，分享即係大家交流下啦。其實調翻轉點解我哋成日叫人要去做致敏原測試咧？係因為其實大部分嘅人你做完致敏原測試啦，實際層面你食得到嘅嘢係多咗㗎，因為你諗下你冇一份 test report 喺手啦，正常人就 Google 咯。Google 話俾你聽一抽嘢唔食得咯，或者我哋去揾中醫嘅時候，海鮮唔食得，牛唔食得，所有嘢根本上你都唔食得，你人生會得翻豬肉同埋飯㗎啦。如果係中醫嗰個 concept 入邊，咁但係事實上又係咪咁咧？咁所以如果做份 report 其實清清楚楚俾我哋知道真係要戒嘅，其實可能係好少㗎咋。但係調翻轉能夠食得翻嘢係多好多嘅時候咧，其實作為尤其是成年人，我哋真係冇辦法餐餐煮咧。我哋嘅壓力細好多㗎，你唔使去到個餐廳嘅時候，你覺得好似嗌每一樣嘢都係錯。咁呢個都係我作為患者嘅一個初衷，就係真係你係要科學去處理戒口，唔係大包圍式恐慌去戒口。咁所以對於照顧者應該個壓力都係細啲。咁又問下 Dr. Benny Wong 啦，即係其實喺戒口入邊就一定係離唔開講致敏原啦。咁你用一半個爸爸嘅身份，就半個醫學院 PhD 嘅身份，有冇啲分享下咧？因為講嘅疑問即係帶嚟啲致敏原。係啦，即係其實有啲家長咧，佢都係未係好明，其實短時間戒口係可以換來佢長遠嘅幸福嘅，即係可能你會 stress 下個 importance 咧。咁遠啊個問題。嗱，我諗我係咁樣去理解嗰件事嘅。首先其實所有小朋友一出世咧，其實係未對任何嘢有敏感反應嘅。OK。咁點解會有敏感反應咧？係因為佢喺某一個階段去接觸緊一隻真係致敏原，同時間咧你又食咗啲好似係致敏原嘅，例如蝦啦，可能係你講嘅蘋果啦。可能係你講嘅薯仔啦，可能係一啲塵蟎啦，可能係其他嘢啦。咁咧兩樣嘢一溝埋同一時間食咗落去嘅時候咧，佢嗰下咧就會對呢一樣嘢產生個敏感反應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小朋友你話哇，如果佢有好多好似你咁啦，食好多致敏原嘅，咁佢應該係有一隻嘢長期令佢致敏原喺暴露喺呢隻嘢嘅時候咧，你又帶佢食咗好多嘢。咁咧，佢就會同一時間對呢堆嘢都會敏感嘅，係啦，即係喺免疫學個角度係咁。咁所以我自己湊細路咧，我又好似冇，即係我寧願避開啲真係好致敏原嘅嘢啦。譬如喂，出街飲茶就唔好咁早出去成日飲茶啦。係啦，仔冇咁快帶佢。係啦，沖涼唔好沖得太兇狠啦，因為洗走晒啲油啊。或者抹身抹到唔好好似吸菜乾咁樣吸啦。咁就即係因為你啲皮膚乾晒咧，你好多致敏原啲塵啊、塵蟎啊，咁同一時間你又接觸嗰啲塵，你又食緊個蛋，咁咪蛋就過敏咯。咁所以其實反而係避開啲好明顯嘅致敏原，同一時間去食嗰度咧，其實反而又冇話特別咩喎。但係你話佢如果討厭食某一隻食物，或者因為敏感而唔可以食某一隻食物，而佢又好中意食嗰隻食物喎。哇！咁我就真係要請教翻啲心理專家，我都搞唔掂個仔，佢會掠翻啲白菜出嚟，我都唔知可以點算。係啊。跟住嚟到實際個案咧，就係佢小朋友開始要進行戒口啦。咁小朋友咧，個爸爸就拉埋咗我哋一邊，就同我講話，佢覺得好得人驚，因為佢竟然3歲半嘅仔仔用拗爛自己陣皮啊去做威脅，話你一定要俾我食雪糕。咁嗱，去到呢啲都比較極端。咁我爸爸就問：點解個細路仔會識啲咁嘅嘢㗎？咁樣咁翻返嚟啦。咁如果係嗰個爸爸，其實應該點去理解或點處理呢件事？因為佢投降我就唔好㗎咯喎，佢又食雪糕，佢好唔翻㗎咯喎。其實我覺得小朋友咧係有底線嘅，因為可能佢試過一次得，佢咪下一次繼續用呢個方法咯。即係好似小朋友掠買嘢，你買咗俾佢，你下次佢一掠你就會買，咁佢要重複去知道呢一個行為係重複嘅。小朋友係好叻嘅，咁所以咧，同埋我女第一次扭計咧，就喺街度喺地下度，咁我就會行開，等佢喊完先嚇，去兩買嘢，我話一定唔會買㗎啦，嗰樣嘢要幾時先買？即係我唔話買俾佢，今日唔會買嚇，跟住佢就喊啦，咪喺地下啦，咁我就行埋一邊望，等佢喊完，雖然係比較
樣衰嘅，因為啲人見到佢喊啦。但係我覺得，因為如果我買咗俾佢，下一次佢一定會再喊，因為佢知道喊係可以買嘅，因為小朋友係好叻呢一樣嘢。其實好似寵物㗎喎，係啦你個行為嗰個係啦，咁佢會知道原來咁做就會再次得到。係啦，咁嗰次之後咧，佢永遠冇掠過，因為知道我唔會買，唔買就買，買就買嚇。咁我亦都唔會鬧佢，我唔會鬧佢喊啦，唔會快啲錫，唔好喊啦，翻去啦，唔會扯佢翻屋企，我唔會做任何令到佢更加唔開心嘅嘢。不過我係由佢喊，你喊完我就買嚟啦。我會同佢講話，你喊完就買嚟。不過結果我都係唔會買嘅。嚇，咁嗰個經驗我覺得係好有效嘅，我嗰次真係完全冇諗過。嚇，喺家佢知道媽咪可唔可以買，我唔得，好啦走咯，即係佢自動自覺咯嚇。同埋咧，原來即係心理學，我哋做一啲有啲嘅練習咧，係可以幫人戒口嘅。哦，係啊，係啦，因為我哋食物對食物嘅喜惡咧，其實喺腦裏邊咧係有啲影像嘅。我哋中意食嘅嘢咧，你發覺你諗呢個嘢，你會覺得哇，中意食薯片，啲薯片好靚嘅。即係彩色嘅繽紛嘅，哇！食到口水都想流。但係我哋如果改變咗，我哋叫次感穴，改變咗之後咧，將佢轉變下個位置，轉埋啲顏色，其實佢冇咁中意食嗰樣嘢。咁樣方法喺心理上幫佢戒口咧，係我覺得最有效。佢唔使忍，唔使掠，唔使即係好似好慘咁樣，佢係自動食少咗或者唔食。哇！咁真係有呢啲戒口配合到嘅 case，真係令到佢哋揾。因為我都有用啲方法係幫人戒煙咯，或者甚至戒毒咯，都有好明顯嘅效果。我又分享少少啦，就係好多嘅家長分兩批嘅，7成8成揾得我哋都好配合噶啦，因為一嚟又已經用咗個費用啦，但一有2成3成咧，佢哋有個慣性，啲家長會放大細路仔嘅喜惡。咁你做個家長其實係唔使咁做咧，因為細路仔即係咁講好似唔係好啱，你唔使 take it so serious， 就係佢真係非食不可嘅啫。係咪其實唔使咁自責咧？就係做父母嘅話，其實係嘅，好多時咧，媽媽講到喊，我又未做過媽媽，我唔識即係佢覺得安慰佢好可憐啊！自責啊，佢哋即係佢唔食得真係好可憐，同埋好多時媽咪會覺得好內疚，係咪因為我唔好咧？因為我有濕疹唔應該生啦，咁就會累到下一代。其實未必嘅，即係頭先我講我仔一出世，即係佢都好誇張，即係拗痕啦嚇。咁到而家大咗，佢一樣都會食蝦，會食蟹，佢冇晒喎，即係冇晒任何呢啲嘅 allergy 㗎。即係佢同埋可能佢好，即係因為佢覺得佢又唔係特別。以前佢真係會覺得我好中意好中意，但係當你一路佢越試越多嗰陣時咧，佢嘅認知越嚟越多咧，佢就會覺得啊，其他嗰啲都好好食。咁同埋令到有時父母你太過內疚。有時候我成日都講，你太過愛嗰個人咧，佢好辛苦，你好辛苦；太過被愛都好辛苦㗎。衝擊嗰啲家長係啊，有時太過被愛都好辛苦㗎，即係你根本係任何時候望住佢喎，即係你24小時去 mon 住，好似隻小狗一樣。佢食啲咩？仔你又食啊？咁哇，個直頭個感覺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有時唔需要太過內疚，你太過內疚反而。可能個仔個女佢好乖，佢反而比你更加內疚。我令到媽咪咁內疚，咁佢就會好努力做好多嘢出嚟。其實令到大家好沉重啊！大家係陪住一齊行嘅啫，你唔係要揀條路俾小朋友行。即係我哋成日都會做家長嘅係，佢中意乜我哋陪一陪佢。佢唔係作奸犯科，佢唔係做啲打家劫舍嘅嘢。你陪一陪佢，而唔係仔，我哋想你好啊。媽咪試過咁樣唔好，所以我唔想你咁辛苦啊嘛，我唔想你咁痕，我唔想你咁痛，所以我先揀條路俾你行。即係到一天可能個仔會同你講啦，可唔可以俾我行翻我自己想行條路呢？即係到嗰一下，可能父母先覺得係咪我耽誤咗佢好多年？咁多年我用盡心機，但係你咁樣對我，即係其實一個惡性循環咯。係啦，所以有時你家長記住。太愛或者太被愛都係好辛苦嘅，大家。明白。所以咧，頭先多拉講就係話，其實原來係食物嘅喜惡可以去改變嘅喎，喺心理學上面有啲技巧啦。同埋多多猜都講咗個好有 insight 嘅 point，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係家長你自己諗到強化咗嗰種情感啊。其實可能細路仔未必會記得佢4歲嘅時候曾經有3個月唔食得麥皮，佢好嬲你，佢唔會㗎，係啦。頭先咧又講到話內疚感啦，呢個我都好想即係今日呢個影片去帶出就係其實患者作為我由懂性開始有濕疹咧，其實係有好多內疚嘅，我覺得使咗屋企好多錢，
有時候喺中心都聽到有啲家長好傳統華人嗰種講法啦。嗱，成家嘅錢攞晒嚟俾你喺呢度處理濕疹㗎啦，唔緊要㗎，媽媽 OK 㗎咁樣。我見到個女女即刻成個人好似一隻謝咗嘅花，係佢好 heavy 啊！即係但係你知華人父母係中意咁樣去咁樣講嘢㗎嘛，唔緊要㗎，媽咪再俾心機啲做嘢，你俾心機去醫病，即係嗰種痛。其實我哋係會好 heavy 嘅，咁所以有冇啲咩即係輕鬆啲嘅 angle 啦？例如實戰啲啊，譬如可能多得 Benny 分享下，其實濕疹係真係有得處理嘅，唔使諗到無盡咁樣使錢嘅，無盡咁折磨。其實有啲乜嘢嘅因素，其實可以作為患者係可能好點一點睇咯。其實除咗係咁戒口，因為大部分人就係咁樣戒口，有冇啲咩有機會睇漏咗？其實都仲可以做下 test 睇一睇嘅咧。其實我諗都係生活習慣先啦，因為而家太多健康資訊啦。咁又好 overuse 啊，有啲嘢，即係譬如話有啲保健品又食得好勁啊，咁啊有啲清潔用品又用得好勁啊。其實我覺得最離譜係氣化一啲殺菌劑都得嘅，即係我唔知你哋各位有冇聽過氣化一啲殺菌劑啦，可能係次氯酸水啦，可能係酒精啦，咁甚至乎有啲話香薰咁樣，即係我唔反對用嘅，咁但係哇，如果用好多咧，又會覺得哇，即係佢哋會講得哇好殺菌啊，好犀利啊，好可以平衡翻個心理啊。咁佢係嘅，佢有一定程度嘅作用嘅，但係去到個日用夜用，其實 over 得好緊要。咁但係其實嗰啲咧，又好似你哋兩位講嗰啲咧，即係關心得太緊要。所有嘢佢覺得用要頂級得嚟量仲要多。其實就出事啊！咁變咗，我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樣樣都可以試下。咁但係適可而止咯，即係識個阿爸或者阿媽都好，其實你適可而止，其實唔會有咩大問題。但係如果樣樣嘢去到好極端，你好似迷信咁咧，就出問題㗎。濕疹一樣都係咁樣。好，嗱我掉啲小波俾你，我係想引導你講，例如其實除咗戒口，你濕疹咪多因喎，例如腸啊，例如會唔會人話已經到超亞標啊？例如你有冇諗過，其實你即係你循環真係太差，所以我埋唔到口啊，類似，即係俾佢哋多啲 angle，因為其實揾我哋之前咧，好多人都淨係咁講，會覺得戒口。即係當你好迷信咁去用一樣嘢啦，或者好係咁用同一樣嘢，譬如我用同一隻沖涼液，佢嗰隻又話 pH 5.5，又話好去油，又話好殺菌。咁好啦，你用咗同一隻沖涼液好長時間之後，其實你係暴露喺呢一隻沖涼液裡面嘅所有化學成分裡面啊嘛。咁如果咁長時間咧，好容易呢一隻環境化合物咧就會成為咗你嘅敏感源，即係你就會濕疹得更加嚴重啦。但係你再嚴重嘅時候咧，你又會繼續信佢喎。即係最好玩係呢樣嘢喎，即係我哋見嘅啦。係啦，其實可能你轉下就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啦。即係成分好緊要，我哋都即係處理濕疹咧，有啲 case 係需要去 check 佢身體會唔會環境毒素超標。以前咧基本上就年紀大咧先至會嚴重啲，咁你活喺個地球內，你先可以入到咁多毒素。但慢慢發覺而家啲 report 都幾令我哋可能重新去思考，就係可能廿幾歲，佢某一啲嘅環境毒素，例如大家最熟悉嘅塑化劑，可以超標到係唔係嗰個年紀應該有嘅指標。咁變相其實肝排唔到毒素喺皮膚就會出嚟，大家就即係我唔太科學地去論述嗰件事，大家有理解到。咁所以就可以學多跟啲講講啦，即係用乜都係個量啦，同埋其實個配方係咪真係適合你咧？即係都要多角度去睇。好啦，嗱，讀者有來信啦喎，讀者來信咧就話佢呢個 case 咧就係爸爸寫信嚟嘅，咁佢就話咧媽咪去係主要煮嘢食俾小朋友嘅人，咁但係同時咧就呢個奶奶同外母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例如奶奶想帶佢睇中醫，外母又覺得應該要去幫佢斷食咁樣樣，係啦。咁爸爸就夾咗喺中間，咁其實有冇啲咩意見
唔使好實際嘅，你開解下佢得唔得？係嘛？咁大鑊啊！係啊，我問咗多得菜先，多得菜先，因為你係爸爸有利益衝突關係嘅。處理專家做。係啊，關係處理專家係啊。有時我覺得即係你頭先好實際㗎，成日鬧交㗎啲 case 喺我即係哋度。我覺得有時你睇一次中醫或者係斷食一次唔會死嘅，咁即係唔需要讓話你一定唔可以睇。你一定要斷食，你唔會日日斷食噶嘛？咁你斷食都係一段時間嘅啫。咁睇中醫你唔係日日睇噶嘛？咁有時我覺得有時可以鬆少少嘅，即係譬如唔食得某一樣嘢，係咪食一啖就會死咧？咁未必噶嘛。咁我之前咧，我仔好緊要嗰陣時啦，佢真係唔食得雪糕啊嘛。咁醫生就講啦，唔食得雪糕，即係中醫。咁西醫係唔需要解口噶嘛。咁我話阿仔唔緊要啊，你擺喺個口度，有一陣搦翻出嚟啊。咁啦，咁你過一過啫。咁我覺得佢都未落到嗰個胃度，應該冇事啦。咁真係冇事噶嘛。所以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去樣樣嘢去到咁 rigid 嘅，即係樣樣嘢去到咁極端咯。即係好似頭先阿Dr. Wong講啦嚇，咁你沖涼液啦，無論任何香薰啦，任何嘅清潔用品啦，即係其實人咧任何嘢 overdosage 都會有問題嘅，即係你藥水一樣，你 over 咗會變 drugs 噶嘛，會變藥毒藥。咁所以樣樣即係大家其實成個家唔好講得太多嘅道理，開心係最緊要。關係行先。係啦，係開心最緊要。即係任何時候，即係以前阿媽教落啦，好女兩頭瞞，好好仔都係兩頭瞞嘅。嗯咁所以我覺得任何時候個家開心係行先咯。咁唔係話要氹或者即係睇一次中醫啫。咁可能真係會令到佢好啲咧，又或者一個禮拜斷食一次，咁可能又會好啲咧。咁樣樣嘢都 touch 落，因為濕疹都唔係嚟自一個問題，咁解決方法都唔係單一噶嘛。咁咪可以大家可以開開心心咯，係啦，和諧共處。回應呢一點咧，我哋實際會出現嘅情況咧，就係我哋同事咧會好落力去鼓勵，譬如啲我哋唔介意一家18口翻嚟復檢嘅，因為咧資訊同步咧，對於去處理就算淨係餐飲啊，突然間點解要換咗個酸件衫啊？佢哋能夠嘅話咧，資訊同步都好緊要。當然啦，實際就唔係個個都18口可以嚟得到啦。咁但係即係呢個就係我哋覺得，即係有時候某啲家庭成員佢冇聽過某啲 theory，你要夾硬佢要去認同你咧，係要用多少少功夫嘅，係啦。無論睇緊節目嘅你係患者本人啦，定係濕疹嘅一個照顧者都好，都會明白到免疫系統嘅問題咧，都需要一啲嘅時間去處理。而正確嘅科學知識咧，同埋啱啱各位專家分享一啲正確心理或者情緒嘅處理咧，都係幫我哋盡快打贏呢場仗嘅一啲嘅助力嘅因素嚟嘅。咁今日再次多謝3位嘅嘉賓同我哋去分享一啲實戰嘅 tips 啦，都知道每個個案面對嘅情況可能又唔一樣啦。咁我哋歡迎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你面對緊嘅問題，或者你想知道嘅更加多嘅資訊，我哋盡量咧都會答翻你嘅。咁大家，我哋下集同大家再去探討濕疹相關嘅科學同埋情緒資訊啦。拜拜。